賣 Web3 啦，即係自己會話咩自己係 Web3 嘅 nobody 又好，或者一個 believer 又好。我想見到我對 Web3 嗰個點解會着迷呢樣嘢咧？咁講呢樣嘢之前咧，就我想講下呢樣嘢喎。呢個 topic 就我成日有 follow 我嘅人就會知道我成日會講呢個 topic 嘅。大家知唔知呢個邊個啊？咁靚仔呢個，哇！屌你香港人實成日好中意佢啲嘢嘅喎，真係冇人知啊！好啦，咁陣間你會知啊。係啦，九幾年嗰陣時啦，即係呢個巴菲特股神巴菲特，就喺個巴郡嘅股東會嗰度咧，就回應一個問題。咁啊，因為佢係好出名，就支持富人稅噶嘛，即係支持向巴菲特支持，即係巴菲特其中一個富人啦嚇，即係佢會支持喺向有錢人徵多啲稅啊嘛。咁有人問佢喎，好似佢有引述佢引述嘅呢個唔係佢自己，又係香港都有類似講贏在射精前嗰啲啦嚇。其實人哋好早已經有呢個 concept。佢引述一個唔知人類學家定社會學家。就講呢嘢，你喺 YouTube 真係揾翻佢，真係巴菲特講出嚟嘅。佢話你假設而家係你出生前嘅24個鐘，即係你而家係冇體定點樣啦嚇。上帝俾咗能力俾你，你可以決定你誕生嘅嗰個世界嘅遊戲規則、經濟規則，嗰個遊戲規則點樣玩啊咁樣，成個結構點樣定。你有呢個能力去決定，但係你冇能力去決定自己嘅出身。你唔知自己出身係白人定黑人定黃種人，你唔知自己係健全定係殘障，你唔知自己係美國人定中國人定北韓、敍利亞，你呢啲你唔知，你淨可以定個遊戲規則。咁你會點定呢個規則？即係大家不妨去諗下。咁所以你問我話，我對 Web3 嗰時叮一下就着迷，個原因係可能我啲天真啦，即係我自己覺得相對嚟講咧，Web3 係可以塑造，令到我哋起碼 Web 先 Internet 先相對係會公平啲嘅，即係呢個我仍然會選擇去 believe 呢樣嘢咯。呢個尤其即係我同我 co-founder 兩個咁樣一直咁樣行落嚟啦。咁我自己就即係好 normal 一個好普通嘅一個平民百姓啊嘛。咁令到我會對呢一啲議題我會特別關注咯。即係唔同人有唔同嘅關注嘅地方。即係你想自己可能行到一半嘅人生，嚟緊我想做啲咩咧？其實你做一樣嘢嘅啫，應該即係唔好諗住做好多嘢，係啦。咁有人會想話要令到個人類變成一個 multi planet 嘅人種咁樣，有啲人要減少碳排放係啦。唔同人有唔同嘅 vision 啦。即係我自己就覺得係令到個社會公平啲啦。即係尤其係唔好出生定勝負啊，係啦，簡單啲講係啦。唔係話要送啲乜嘢俾佢，即係你話啲話亂咁派嘅嗰啲，我都唔係好 buy 嘅。但我覺得機會咯，有個機會先，即係如果機會都冇嘅話，咁你努力都冇用啊嘛，你冇機會努力啊嘛，係啦。咁所以我就會對我嚟講 Web3 係相對係 OK 啲嘅。其實大家不妨去留意下。如果留意 startup 咧，startup 有好多講好多 vertical 啦就。有人搞 Web3 嘅 Web3 入邊再間開唔同咩 social 啊、GameFi 啊、DeFi 啊咁樣。有咩 robotic B2B SaaS e-commerce 唔同嘅 vertical 嘅 AI 咁樣。你會見到咧，其實咧，尤其 AI 嗰類咧，你睇下佢哋成功嗰啲公司，絕大部分都係所謂嘅即係有 pedigree 啦。係啦，唔係哈佛就 MIT 㗎啦，嗰啲
或者 Stanford 嘅啦，嗰啲 founder 係你真係唔係你上網揾就揾到㗎啦，係啦。咁相對而言 Web3 成功唔係我啦嚇，唔係我，即係仲未成功啊，花放得啦。但係相對而言 Web3 你會揾到多啲咧，係唔係嗰啲出身而攞到啲 achievement 嘅？相對嚟講，大家留意下會見到嘅，係啦，係咯，所以我會覺得尤其係啦，因為Web3 related 嗰啲技術通常都 open source 啦，包括 Ethereum 嗰啲全部 open source 噶嘛。反而你 AI 啲就真係好難，真係講真係難啲會見到嗰樣嘢喎，因為佢哋就係佢哋個價值就係佢嗰個 secret source 啊嘛，係啦，本身本身係矛盾㗎，佢哋本身嗰個 business model 同佢嘅 open source 咁樣。咁我哋公司就好堅持嘅 open source 呢樣嘢係一直由 day one 開始乜都 open source 㗎，我哋。係咯，所以我哋對 Web3 着迷嘅地方喺呢一度咯。咁當然啦，我哋都係一個 Bitcoin believer 嚟嘅，咁即係最好我哋自己想見到喺個新嘅所謂嘅 Web3 啦，係用多啲 BTC 嚟到做個衡量嘅單位啦。應該好多人睇過呢張 meme 啦，係咪？我估係嘛？亦都有睇過出戲啦，應該。你其實記唔記得？我唔知大家記唔記得呢一幕？你記得呢一幕嘅話，唔記得嘅話，你不妨去睇翻。完全唔係 meme 嚟㗎，你一樣係即係講緊同一樣嘢嚟㗎。喺你 match 翻個 Bitcoin match 埋 Matrix 呢個 scene 咧，係真係好 amazing 我覺得。即係唔需要話再講緊Bitcoin 係6萬、10萬、100萬美金啊，係啦。咁最好就用 Satoshi 嚟計啦。但係用 Satoshi 又難啲，而家可能下一步就係用 bit 啦，即係 bit 即係一個 Bitcoin 等於100萬個 bit 啊嘛。咁即係而家三千幾啦，一個 bit 係啦。咁逐步嚟，我相信呢樣嘢會見到嘅，即係慢慢地大家就會轉用 BTC 去諗嘅。我自己都唔得啊，講真。即係我自己嘗試過喺我用 CoinGecko 啦因為 CoinMarketCap 係俾班人收購咗噶嘛。咁我要支持 CoinGecko 啊嘛，即係我用 CoinGecko 嘅。咁大家睇下右上角係可以揀嘅，可以揀你睇一啲價啲單位咧，就轉用 BTC 嗰啲嘅。係我自己試過轉嘅，但係真係頂唔順，即係我仲有一個細眾，係啦，冇辦法啦，暫時先冇辦法，都係仲要用美元計，係啦。咁希望有朝一日見到呢樣嘢啦。我仲有少少嘅建議啦，嚟緊呢。仲有幾張 slide 講，我可能相比起在某部分朋友，我係比較早喺呢行啦，叫2017年。咁當然仲有更加多人好早啦，即係我哋識嘅一啲朋友都唔少啦。可能大家亦都會覺得，你就好啦，2017年就入嚟呢行啦，咁樣都做到啲嘢，咁樣又經到一啲 knowledge experience 咁樣。但係大家又諗翻喎，即係我17年入去嗰陣時，其實我就係最遲嗰個嚟㗎啦。你有諗下係咪？嗰時我入到去一眼望到blockchain 又睇 crypto 嗰陣時，我都見啊，哇！妖 Bitcoin 升到1000幾，我先知嘅，即係 Ethereum 升到100幾，哇！升到咁多啦咁樣，點解我自己咁遲㗎？所以我成日都嗰時都覺得自己點解完全 ignore 咗呢樣嘢嘅之前。係啦，即係我自己都怨過自己呢樣嘢嘅，但係又諗翻轉頭，其實真係我再諗翻自己個 personality，如果俾我早少少知咧，莫説我未必入 Web3 呢行，甚至我可能高舉嗰啲咧，即係 Bitcoin is scam，即係嗰啲其次啊，我覺得我諗翻轉頭，自己真係會咁樣嘅喎。咁啱就係嗰個狀態，你 ready 接收呢樣嘢咧，咁就我又過晒有啲完全冇 skepticism 嗰個階段嘅。就一信就信㗎啦，所以就千祈唔好覺得有啲嘢太早或者太遲咯，即係啱啱好㗎啦。就可能今日你有緣坐喺度咧，其實可能inspire 到你諗到少少嘢咧，咁就係呢個 moment 㗎啦。有陣時可能突然間你又諗到一個 idea，一出去門口咧諗到個 idea，你又變成下一個唔知 Vitalik 定點樣㗎啦，係咪啊？咁就係咯。
所以係啦，當下就係最好最啱嘅時候㗎啦。我哋講好多Web3 嘅成功嘅例子啊，或者話點樣去贏錢啊、賺錢啊，或者改變人類啊，即係好多時我哋都係可能追求conservative，即係保守啲，就係會想提升自己啦嚇，係咪啊？想改變自己嘢，即係貪心啲，好似我呢啲貪心啲嘅，咁啊會想改變埋其他人啦，或者想幫埋其他人啦咁樣。咁我哋有陣時，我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呢條式咧，即係咩？每日提升1%， 365日之後，你又提升嗰37倍，有冇印象啊？對呢樣嘢有冇啊？即係近年好興人，好興講呢樣嘢嘅。佢完一本書啊嘛，嗰本書《Atomic Habit》，我都有講過呢本書，我覺得幾雖然佢講嚟講去，佢真係講一啲嘢，其實基本上就係 compound interest， 基本上係 compound interest。咁我覺得，喂，每日提升1%，話你做緊一啲好嘅習慣，你日積月累咧，咁就會好大 improvement 啦。基本上係想 sell 你呢個 concept。我本書 OK 嘅，我覺得佢本書有啲題材，大家不妨可以睇下嘅。The Atomic Habit 好勁㗎啦，好暢銷得好犀利嘅，成日排喺前面嘅咩 New York 咩 bestseller 咁樣。聽落去好似好正常啦，你用 spreadsheet， 你用 iPhone calculator 都計到㗎啦，呢條數。我就會點樣睇咧？咁大家可能見到一條咁簡單嘅式，你哋會關注邊個 component 咧？其實大家諗一諗，你會關注邊一 part 咧？咁好多人其實未必留意嘅。其實呢個係最重要咯，我覺得。即係如果你呢個唔係一咧，你係撲街啊！我話俾你知係嘛？你0.5咁樣你唔死啊？係嘛？所以當然我好似有少少斷章取義或者賣弄小聰明呢啲咁嘅嘢啦，唔係咯，當然我絕對唔係一個聰明人啦。呢個數啊，呢個一字咧，我覺得代表3樣嘢啦。你本身你個基礎係點啊？你要知自己個 resources 係咩先？每人都有自己嘅 resources 噶嘛。更窮嘅人，更 education 更低嘅人，都有啲個 kindness 就可能係一個佢嘅 strength， 佢嘅一啲資本咁樣。係啊。咁另外就係亦都代表個方向啊。係啦，即係你唔好諗，即係有啲嘅方向唔啱咧，你成日點做係咁好努力咁做都朝咗個錯嘅方向行。咁我自己覺得係要應用到呢條式嗰個 miracle 個複利效應，我成日搞清楚自己呢個一係咩先。係啦，我覺得呢樣嘢好緊要。唔係喎，其實係三樣㗎，頭先講嘅。咁你個 resources 上面有包括你嘅好 tangible 嗰啲 resources 啦，即係我已經講咗啦，就係你嗰啲 kindness 啊嗰啲，係啦，嗰啲係啊，呢啲其實好緊要，即係話俾你知。即係因為我自己而言啦，係啦，即係呢啲譬如話，就算無論我哋講係話要創業，去 start up 你係邊個 feel？ 你 Web 3定 Web 2定係咩？你做人點樣賺錢，或者讀書增長知識咁樣，其實搞清楚自己有嘅嘢係好重要嘅。然後你先再諗自己嘅 strategy 點樣去 achieve 嗰樣嘢，即係唔好一啲即係本末倒置啊！有時候有啲譬如話點解我會最尾諗下都要講下啲好似聽我9唔搭8，點解會講呢樣嘢咧？其實我覺得係關事啊，因為我見我成日啲人都問我邊隻幣點樣睇啊，呢一啲，即係我覺得要搞清楚一啲方向性啲嘅嘢先，係啦，你先覺得嗰啲其實係好虛無嘅嘢啦。其實我自己經頭先大家都見到我 sharing 啦即係好多嘢都係你嘅就係你啦，唔係你就唔係你，即係其實好真嘅呢樣嘢。咁
真係最後嘅最後啦，又去翻呢個話題，其實近呢2個月啦，係咪即係 Web3 係咁講 Web3 啊？突然間即係成粒石頭爆出嚟喎，香港係。咁我第一次見到 Web3 呢個字，其實係 Polkadot 嘅 founder Gavin Wood 啊嘛，Gavin Wood 本身佢即係 Ethereum 嘅 co-founder 啦，就佢自己Polkadot 嗰個 foundation 都係叫 Web3 Foundation 嘅。就以我嚟講，我就喺由佢嗰度見到呢個 term 啦。咁我唔知其實係咪又有第二個人講過呢樣嘢 Web 3.0啊，可唔可都好。其實我覺得一直講 Web3 咧，就永遠都唔會有 high adoption 嘅。我覺得，即係我哋成日仲要講，哎呀講話2023年係一個 year of 咩modularity 啊、scalability 啊、composability 啊，係咁講啲咩 roll up 啊。呢樣嗰樣啊，即係乜乜七七啊咁樣，我哋係咁講呢啲嘢咧，就永遠即係冇 adoption 咯，即係永遠都未到嗰個位咯。即係我哋而家會唔會我哋話俾錢，我食完飯夾錢，我哋係話 pay me 噶嘛，即係 pay me 咁樣噶嘛，係咪啊？我哋唔會話我通過一個 HSBC 嘅一個用 COBOL 寫嘅咩銀行系統，將我50蚊就轉過去你嘅戶口，我哋唔會講呢樣嘢㗎。其實，咁我哋而家一直係咁講嗰啲，根本你1000個999個人都聽唔明嘅嗰啲 term 咧，而成班嘅最 influential 嘅人喺個 space 入邊，最勁嗰班人、最有錢、最有人嘅嗰班人嘅，仲係講，都不斷講緊呢一啲咁嘅 terms，係就即係未到咯，即係 Web3 未 ready 咯。咁所以他朝一日，要所謂嘅 Web3 ready 啊，所謂嘅我哋可以 enjoy 到嗰個 benefit 嗰一日咧，其實就應該我哋唔需要再講呢個 term 嘅 Web 就係 Web 係啦，我哋唔會話用 Facebook 講成 Web2 啊，係啦，我哋唔會諗啊 Facebook 係用咩 programming 嘅 language 寫啊，即係唔會斟酌呢啲嘢噶嘛。係而家問題而家個 market 入邊嘅方向其實仲係講緊呢啲嘢㗎，所以其實就真係未到咯，即係我自己覺得。好啦，咁就係啦。今日就係我呢個 talk 就去到呢一度㗎啦。係咯，咁我哋就聽日仲會擺多半日嘅呢個 Web3 Festival。咁係啦，我哋就19年嗰陣時都仲係2個人嘅啫。咁而家都即係公司去到25人啦。你見到我其實成晚都冇乜點講公司啲嘢，我唔知呢個係咪大家 expectation 啦。咁我覺得大家聽得太多啦，呢個禮拜。係咁聽好多唔同公司講自己嘅嘢，咁我完全唔會講嘅，係啦，即係公司名我點講啊？其實，所以就其實我覺得唔使理住嘅，我哋做啲乜嘢，即係經過今日喂咁難得聚首一堂係咪先？即係通過呢個 event，你識到我個人係點先？係啦，然後就最好就識埋我條 team 係點先？係啦，即係我覺得識個人咧係最緊要嘅，即係我哋。你識完我之後，先至知道我哋跟住做啲乜嘢，係啦，跟住先聽我哋做啲乜嘢，咁咪好啲咯，係啦。咁其實講天花龍鳳咧，好似話我哋第二個 Facebook 啊啲咁樣，係人都識講噶嘛，係啦。咁最緊要係認識多啲了解我哋個人係點先啦，認識我條團隊啦，可以同我哋傾下偈啦，因為都有啲唔同嘅同事喺唔同嘅地方嚟嘅咁樣，係啦，好嘛。咁好多謝大家今晚係啦，聽我發一個1個幾鐘 ，OK，好，thank you。